81歲嘅李家鼎攰到手喺度震，仲要上節目切菜。收工之後蹲喺角落食公仔麵，唔係佢中意食公仔麵，係佢要將錢慳落嚟俾個仔使。一個81歲嘅老人家唔應該係呢個活法，但冇人可以替佢叫停。呢件事俾佢嘅老朋友肥媽喺訪問入面講咗出嚟。肥媽同李家鼎以兄妹相稱，睇佢一個人撐住成個家，心裏好唔舒服。佢話李家鼎私下成日問佢有冇工介紹，想多做啲賺錢幫大仔李永漢養家，俾孫交學費。佢甚至攰到手震都仲喺度堅持。而嗰個45歲嘅大仔李永漢呢？唔做嘢，淨係識伸手攞錢，一家5口全靠81歲嘅老豆養。肥媽越講越嬲，直話李永漢冇良心到極。更令人心寒嘅係思明過身嘅時候，李家鼎唔喺身邊，亦見唔到前妻最後一面。思明走咗10日之後，佢先被通知到。今日我哋由肥媽嘅訪問講起，到李家鼎為養兒孫四周揾工，攰到手震食公仔麵，再到思明離世，佢痛哭暴瘦，將呢場家庭悲劇由頭到尾列一遍。第一部分，肥媽開鬧，李永漢冇良心到極。肥媽今次唔係第一次鬧李永漢啦，之前喺另一個活動上面，佢已經忍唔住炮轟過。母親節出席活動，俾人問到李家鼎嘅家事，佢又嚟火啦。佢直接話李永漢冇良心，仲以親歷者嘅身份公開咗李家鼎為養家嘅心酸。肥媽話李家鼎為人好有品格，從來唔對外講人壞話，起碼從來冇將家事對外人講。但佢私下成日嘆氣，為生活奔波。佢唔係喺度抱怨，佢係真係攰。肥媽每次見李家鼎，佢都喺度問有冇工介紹。81歲嘅老人家唔係想賺錢買豪車，係想賺錢幫大仔養家，俾孫交學費。佢唔講苦，但肥媽睇喺眼入面。佢講得最多嘅一句說話係冇辦法，佢哋要食飯。肥媽話佢攰到手都震啊，仲要去上節目切菜。佢勸過李家鼎放手，唔好咁中住李永漢。李家鼎成日放唔低，話嗰個係自己個仔，唔幫邊個幫。由細到大都係咁，只要個仔冇錢就俾錢，令李永漢覺得唔做嘢都有錢收。肥媽一提起呢件事就嚟火，你養住佢，佢當然唔去做嘢啦。你對佢咁好，結果佢咁樣對你，做乜呢？佢講呢句說話嘅時候，眼圈紅晒。唔係鬧上癮，係真係替老友唔值。第二部分，為養兒孫，81歲攰到手震啃公仔麵。李家鼎喺外人眼裏係硬漢，係武術指導，係阿爺廚房入面嗰個煮嘢好利索嘅老先生。但肥媽睇到嘅係一個為咗養家拼命接活嘅老人家。佢已經81歲啦，身體大不如前，手會震，腰會酸，企耐咗會攰。但佢唔敢停，因為停咗，大仔一家就冇錢使啦。肥媽親眼見到佢開工嘅時候食公仔麵，唔係偶爾，係成日。收工後蹲喺角落，一碗公仔麵幾啖扒完，繼續做嘢。佢唔係冇錢食飯，係唔捨得食。佢要將每一分錢都慳落嚟，俾個仔俾個孫。佢知道自己唔可以賭，佢賭咗，嗰一大家子就冇人管啦。肥媽仲提到一個細節，李家鼎有時連公仔麵都唔捨得買貴嘅，專挑超市入面最平嗰種，一包可以食2餐。有人話李家鼎呢個係自作自受，邊個叫佢由細慣到大？但一個81歲嘅老人家，你話佢唔應該慣個仔，你同佢講啦。佢聽咗，然後繼續做嘢，繼續食公仔麵，繼續將錢轉俾個仔。唔係唔明道理，係做唔到。佢嘅軟肋就係嗰個仔，一世都硬唔起身嘅軟肋。肥媽話佢每次轉賬嘅時候手都喺度震，唔係驚錢少咗，係心寒。養咗46年嘅仔，到頭來連句多謝都冇。第三部分，思明離世10日之後先知道。肥媽喺訪問入面仲提到咗思明，佢話李家鼎一直愛住思明，連食飯嘅時候都會諗起前妻中意食咩？兩個人離婚多年，佢心裏一直有佢。
每月俾生活費，病重時撲去醫院。佢唔講，但所有人都知。肥媽曾經問佢，都離婚啦，點解仲要管？鼎爺話佢係我個仔嘅阿媽。但思明離世嘅時候，李家鼎唔喺身邊，佢見唔到前妻最後一面。更令人心寒嘅係，思明走咗10日之後，佢先被通知到。10日，一個丈夫同妻子最後嘅告別窗口，俾人關得死死地。肥媽話呢件事對李家鼎嘅打擊好大，成個人瘦到唔似人。佢好幾次喺電話入面向肥媽激動痛哭，一個81歲嘅老人家喊到講唔出嘢，唔係為錢，唔係為樓，係連最後一面都見唔到。肥媽話佢嗰日接到電話，聽到鼎爺喺嗰邊喊，自己都跟住喊。佢同鼎爺話：你唔好喊啦，思明走啦，你仲有你自己。但鼎爺講咗一句令肥媽更難過嘅說話：我連佢最後一面都冇見到，我對唔住佢。48年前分手嘅時候冇能好好道別，48年後佢走嘅時候仲係冇能好好道別。第4部分，李永漢點解變成咁？肥媽雖然企喺老友呢邊，但佢都唔忌諱話李永漢變成咁係李家鼎同思明直接造成嘅。由細慣到大，要錢俾錢，唔捨得鬧，唔捨得打，覺得個仔仲細，以後會明。等到45歲啦，仲似巨嬰咁伸手攞錢，再想管已經管唔住啦。肥媽話而家李家鼎嘅積蓄差唔多被掏空，佢開始急啦。但為時已晚，81歲啦，身體垮啦，積蓄冇啦，仲要繼續做嘢賺錢。呢個畫面邊個嚟同佢講值唔值得？肥媽仲透露咗一個細節：李永漢細個要咩，鼎爺就俾咩，從來唔講唔。有次李永漢想要一架好貴嘅玩具車，鼎爺自己慳食慳用咗半個月先買到，點知李永漢玩咗幾日就唔要啦。鼎爺冇鬧佢，只係默默收埋。呢種唔拒絕嘅教育方式，貫穿住李永漢成個成長過程。佢唔知咩叫做唔到，更加唔知咩叫做自己賺。李家鼎嘅身家喺遍地富豪嘅香港根本唔值一提。佢大器晚成，70幾歲先靠阿爺廚房紅起嚟。風光嘅時候確實賺咗唔少，但都係幾百萬嘅身家，再計埋祖屋嘅資產，估計都係1000幾萬。但就呢1000幾萬，對一個唔做嘢嘅家庭嚟講，已經係巨款啦。李永漢盯住呢筆錢，想盡辦法要一點係一點。而家祖屋嘅樓契已經喺佢手上，李家鼎被掏空得差唔多一無所有。第5部分，肥媽嘅奉勸，收好自己嘅錢。肥媽最後奉勸李家鼎要照顧好自己嘅身體，收好自己嘅錢，唔好再為唔孝仔心軟。佢話自己會煲湯俾李家鼎補身體，呢個係佢唯一做得到嘅，俾老友煲碗湯，勸佢幾句，佢都聽唔入耳。肥媽講呢句說話嘅時候語氣好激動，唔係鬧李永漢，係心痛李家鼎。佢睇住老友由風光到落魄，由硬朗到憔悴。當年嗰個喺片場說一不二嘅武術指導，而家蹲喺角落食公仔麵，唔係命唔好，係心太軟，心軟咗一世，最後將老本都軟冇啦。肥媽仲話俾記者知，佢曾經私下揾過李永漢傾，想勸佢出去揾工。李永漢口上答應，轉頭就忙啦。之後肥媽再打電話過去，唔係關機就係唔聽。肥媽話：我唔係佢阿媽，我唔可以替佢活，但我睇佢老豆嗰個款，我真係好唔舒服。佢甚至幫李永漢打聽過工作機會，連餐廳服務員都問過，但李永漢嫌人工低，嫌冇面，一個都冇去。第6部分，呢個唔係豪門爭產，係普通人嘅悲劇。好多人睇李家鼎嘅新聞，覺得呢個係豪門爭產，但李家鼎唔係富豪，佢就係個老演員，靠手藝食飯。所謂祖屋，都係舊香港常見嘅舊樓，唔係帶花園泳池嘅大宅。1000幾萬嘅家產喺新聞標題入面好響，但放到養老護理醫療住房入面，根本撐唔到幾耐。問題係呢筆錢唔一定可以令邊個暴富，但足夠令一家人反面。
呢個先至係普通人最熟悉嘅恐懼。我哋身邊太多老人家都係咁，後生時拼命慳，老咗先發現錢冇變成安全感，反而變成咗屋企每個人都盯住嘅嘢。你話俾大仔保管，細仔唔放心；你話請護工，仔女話 V；你想自己去銀行，屋企人話你腳唔好；你將存摺鎖埋，有人話放佢度更安全。聽落句句係關心，但關心一旦越過界限就變成控制。李家鼎嘅積蓄係點被掏空嘅？肥媽講得好具體，一開始係幾千咁俾，之後變成幾萬咁要。李永漢從來唔提供任何單據，唔解釋錢使去咗邊。鼎爺問過一次，李永漢當場反面，話你唔信我就帶住個仔走。鼎爺驚啦，之後再都唔問。呢筆數就咁越滾越大，直到鼎爺發現自己嘅存摺快見底啦，先慌。但嗰個時候佢已經冇幾多可以失去啦。第7部分，鼎爺嘅晚景係無數老人嘅縮影。李家鼎嘅故事被媒體報道，係因為佢係新聞。但肥媽講出嗰啲細節嘅時候，好多人破防啦。唔係因為佢哋識李家鼎，係因為佢哋諗起咗自己嘅父母，諗起咗嗰個唔捨得食、唔捨得着、唔捨得俾自己花一分錢嘅老人，諗起咗嗰個被個仔攞錢攞咗一世都唔肯講唔嘅老人。鼎爺81歲啦，佢嘅錢冇啦，家散啦，前妻走啦，佢只能喺片場角落食公仔麵，手震住切菜，問朋友有冇工介紹。唔係佢想咁，係佢唔知仲可以點。佢養咗個仔4、6年，養到老本被掏空，養到被人威脅抵押間屋，養到81歲仲要問人有冇活乾，問佢值唔值得，佢話唔值。但嗰個係佢個仔，佢可以點？肥媽話鼎爺以前唔係咁嘅，佢愛面子，從來唔喺外人面前講屋企嘅事。而家佢唔在乎啦，因為佢已經冇乜可以失去啦。佢只想喺自己仲喐得動嘅時候多賺啲錢，起碼唔好令個孫讀唔起書。肥媽最後一次同鼎爺通電話，鼎爺話我要做到做唔喐為止。肥媽問佢做到做唔喐之後呢？鼎爺冇答，電話嗰邊得返沉默。第8部分，你點睇？81歲嘅李家鼎攰到手喺度震，仲要上節目切菜，收工後蹲喺角落食公仔麵。唔係節目組唔管飯，係佢要將錢慳落嚟俾個仔。肥媽喺鏡頭前鬧李永漢冇良心，鬧完之後話煲湯俾鼎爺補身體。佢仲可以做咩？佢唔係佢阿媽，佢話咗唔算。嗰啲喺屋企被個仔攞錢攞咗一世嘅老人家，係咪都係咁？唔捨得食，唔捨得着，將錢慳落嚟俾細路。細路覺得天經地義，覺得唔俾就係唔愛佢哋。但老人家自己呢？有人問過佢哋缺咩咩？有人問過佢哋攰唔攰？冇人問，佢哋都唔講。講咗驚俾細路添負擔，講咗驚俾人話唔體面。你覺得李家鼎養咗李永漢46年係父愛如山，定係縱仔如殺仔？肥媽鬧咗咁多，鼎爺會聽咩？佢會唔會轉頭繼續問有冇工介紹，繼續將賺到嘅錢轉俾個仔？如果你係佢嘅朋友，你會點幫佢？如果你係佢嘅個仔，你仲會開口要呢筆錢咩？喺評論區話我知。